何先生你好，我叫阿威，咁我係嚟見工嘅。啊，何先生講嘢真係風趣幽默，梗係受我高等教育頂啦。咁我見你嗰度寫住月薪1萬至到28萬，咁我就新手嚟嘅啫。咁我希望有15,000啦，維係到我基本生活就得㗎啦。哦，你啱啱講嗰兩間大學咧，我都冇讀過㗎。咦，你淨係識呢兩間㗎咋？我喺霍格華茲畢業㗎，聽過未啊，鄉下仔？你 interview，你咪好地地 interview 咯。你串鳩我做乜撚嘢啫？你用你 fucking 智商諗下啦。我讀過牛津，我讀過哈佛啊，我使佢係 in 你呢份咁嘅乞衣工咩？喂，大佬，我唔識唔係罪過嚟㗎嘛。我一嚟見工啊，我乜撚都識啊，我坐撚咗你個位啦。唔識可以學咁啊，仆街！喂，有邊個一出世啊係乜嘢都識㗎？咪又係要人教，真係唔識都要俾你串喎。喂，你一出世識飲奶啊？定係你阿媽細個餵你飲奶嗰陣時啊，一路餵你一路屌柒你條撚樣，屌到你而家要報復翻我哋嘅啫。真係啊，我唔知係邊度嚟嘅優越感咯，咁睇唔起人都有嘅。喂，大佬你幫人見工㗎咋喺度，你有料你都做咗老細啦，黐撚線。